只要一個中場兩隊波，另一個中場就要填翻中間嗰個空嗰個。跟住話，當如果我哋講場啦，逼甩咗，或者逼到總之逼到我哋冇諗住得，啲有機會，啲有機會。有機會，有機會。太過火，波已經一諗埋錯。BIG 可能死亡之組。上年都係啦，上年都係第一名。咁你今年有幾場？咩啊？上年一名我都係冠軍啦，即係前一年一名冠軍。前年係啦，我哋都係對佢啦。睇下先，阿力，拜阿力。阿力。總之有機會嘅，可能總之可能上大學啦，當你成績嘅時候，你逼埋啦，有機會。如果佢開始練嘅話，試下當我哋要逼嘅話，呢個情況佢啦。咁呢啲佢上一次同上一次對翻佢最近嗰隻，呢中堅咧都要慢慢調整。因為如果得佢有個逼，呢啲咁啊，佢有啲差。當呢個逼，呢啲逼，呢兩個中堅想上前嘅話，咁中堅有功能差嘅情況，咁啊你兩個中堅咪先一齊打，慢慢壓翻上，你攻，你進攻啊！即係企翻嚟打，即係企翻啲場。中場上咗6分，大家都冇嘢唔明知而家。就咩？你大字上，細都少咗少字上。上喺邊啊？小字喺度咩？做乜？你真你預咗個，你預咗人咧，有好多温度。係少啦少。係啊，當佢咁帶落嚟啦，傳落嚟呢個拉提呢個，佢呢個車衝落去咧，中場呢個真係要醒目啊！你即刻跟佢，你唔好佢傳嚟嘅。係咯。係啊，總之或者唔係唔使。總之你即刻跟我咧，後衞可能有機會到時我諗住嘅後衞出咗嚟。可能台頂咗出嚟，中場要拉翻落嚟補位嘅話，咁當人哋傳嘅時候，傳落去撞牆，後衞都要接，即係要專業嗰樣嘢。即係你可能傳完對國家企喺度啦，嗱，好啦，當我哋有機會，我哋所有進攻嘅波，我哋都係上傳咁啊，我軍當時喺面我哋喺面接得到人嘅話，好似我之前差兩腳試下去前揾平衡。當我哋點樣揾平衡？可能如果條兩腳喺呢度接得到個波，可能要你由呢度斬去呢度，斬對個條係好遠。所以當我哋喺呢度接得到個波嘅時候，平時你就要行，你要向前跑，或者你下位嘅時候，你要下翻去我哋最近波嗰個位。所以我哋解圍嘅時候，我哋係向呢度解，向呢度解。中志傑你都係，分你都係。跟住當開龍怪嘅時候，因為嚟到年紀高，所以你企得太遠，你喺嗰啲破表嚟，唔係破表，即係啱啱咁嗰啲。